阿 May 姐啦俾阿 Son 咁樣話，勁啊咁樣，都係咁樣起步嘅。因為今日主要嘅目的，我知道你哋係比較新入職嘅同事，即係全部都係新入嚟呢一行啦。咁起步嘅時候係比較大嘅挑戰，同埋點樣喺起步嘅時候播好嘅種子，讓到自己嘅根扎得深、扎得緊。咁以後就好似我咁啦，就啱喺尋日先喺英國翻嚟，我尋晚好夜機先翻到嚟。咁點解可以咁輕鬆裏邊？又大家又好似好少見到我喺公司就用咁多嘅時間喺出邊做社會服務都好似一定係最少有個 MDRT 喎咁。就因為我當初同你哋一樣入行嘅時候咧，有老師有前輩同我分享咗一啲經驗，讓到我喺個心裏邊根深蒂固咧，就係原來我播好嘅種子，扎根扎得深，扎得闊。咁我往後呢棵樹長得粗壯，咁其實我咪而家得閒咪去摘啲蘋果嚟食下咁樣，咁定期有灌溉嘅喎。嗱，你又唔好以為咧啲客戶係你嘅客戶之後咧，你真係一世都跟住我㗎啦，唔係嘅。咁你棵樹靚，你都繼續要俾呢個養分佢，係咪啊？都要灌溉佢，咁你先可以繼續好似而家我咁樣啦，得閒去摘下蘋果食。咦？呢位老闆話頭家多人冇蘋果食喎，你可唔可以摘多幾個翻嚟，大家分享？我會摘多少少翻嚟食。咁但係的確係有做到栽種灌溉，咁先至可以按時收成嘅。咁今日同你哋講啦，基本上我希望係有3個部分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會係同你哋分享我入行嘅時候第一次見客，即係我見客嘅時候我用嘅工具，同埋我見完客之後，我點樣去記錄低我同客戶講過嘅嘢。咁第二件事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以前，即係而家你睇可能唔好笑我喎，就唔好笑喎嚇。即係我係視為1999年定2000年正式開工嘅，2000年正式開工啦。我99年12月入職嘅，2000年開工。咁我2000年嘅時候用嘅 marketing 嘅工具，到而家你哋嚟講，可能 Jennifer 都什麼來的咁，啥來的咁，還沒見過黑白的咁，沒彩色的嘛咁。咁你哋就分享一下。但係我想話俾你哋聽，我都有與時並進嘅能力嘅。咁我同你哋睇翻一個片段，係想俾你哋知道，我係有喺呢一行嗰度不斷咁樣持續向前行。咁當然有陣時咧，我會行得快啲，因為我係 focus 喺個創業嗰個階段。有陣時我會行得慢啲，咁就可能有自身屋企嘅問題啦，或者自己健康啊，或者學業，即係我都會有進修㗎啦。咁呢個行業嘅好處就係咧，我哋可以向住啱嘅目標咧，就按自己嘅步伐咧，有陣時行得快啲，有陣時可以行得慢啲。有同伴一齊嘅時候話跑2段嚟，你一練過咁我同佢跑下。咁我想同你哋分享呢一個。咁至於第3件事咧，就再同你哋傾下啦。咁點樣去管理翻即係現有嘅客戶，去令到你哋嘅我哋所謂嘅最大嘅資產係乜嘢咧？就係自己而家嘅客戶。咁去發掘，即係透過而家現有嘅客戶咧，去發現新生意。咁大致上今日會係用個半鐘頭嘅時間，希望都可以即係呢一同你哋講到呢一啲啦。咁係啦，你寫低咗好啦。如果我驚我就啱唔記得咗，我應承你哋講呢3樣嘢。咁頭先咧，我都同你哋講話，我第一次喺 AIA 嗰度教 training， 但係我喺其他公司咧就都曾幾何時我都係帶 team， 咁朝朝都教 training 嘅。咁所以咧，如果我陣間講得多得滯，即係有陣時好耐冇教 training， 咁講下講多咗或者 overtime 咗，你哋有需要話要去隔離講開會啊咩嗰啲自便得㗎啦。你哋嘅回應咧就我會知道我講成點㗎啦。好。咁有冇問題？而家想問一問先，有冇嘢想知道？好，咁問下之前係咪一路都做開呢個行業，只不過係轉咗入嚟 AIA？ 由2000年開始入呢行。由2000年。咁就我2010年，2010年入嚟 AIA 嘅3月，4月1號 contract。咁過咗嚟幾多年啊？5年幾咯，5年幾咯。咁所以都好開心嘅，因為過咗嚟我係轉咗型嘅。咁呢個有機會再同大家傾翻即係我當年喺寶城，所以你見到我啦，或者係我啲 team member 咧，都係喺寶城嗰邊過嚟嘅。咁即係一齊過嚟嗰幾個咧，咁所以我哋對於寶城嘅 plan 啊、system 啊嗰啲咧係都
都有一定嘅認識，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都會攞翻啲資訊俾你哋，就係咁解咯。啊，咁嗰邊仲有好多好朋友噶嘛。好啦，仲有冇問題？咁我入行之前咧，我就叫99年12月入行啦。咁我入行之前咧，我成日都嗰陣時同人講笑咧，我 fresh grad 入嘅，我同阿 Sean 一樣嘅，我都係 fresh grad 入行，所以好 fresh 嘅啫。但係唔係，因為我一路有持續進修。我嘅 first degree 咧，我就係以前我讀 banking and finance 嘅，我喺金融行業嗰度做 sales assistant， 即係幫人哋睇住啲盤啊，基本上即係成日都喺 office 嗰度，咁係幫人哋落波就做股票啦，仲打飛嘅嗰陣時嗰個年代嚟嘅，咁就如是者轉咗行過嚟，咁啊一路半工讀喺 banking 嗰陣時，咁啊過到去保險行業先至正式攞到第一個 degree，咁跟住一路都有讀書咁樣，中意呢件事。呢個就係我哋行業嘅可愛之處咯，甚至如果你manage 得好你自己嘅生意、你嘅客戶，咁你係一個唔覺意，可能你有3日可以讀 full time 嘅，做 full time student，咁又喺嗰度做 nesting marketing， 跟住又recruit呢啲咁嘅大學畢業連通才進咁樣入嚟就得㗎啦，好易做。好，我頭先話第一樣嘢同你哋講咩先㗎 ？Jennifer。什麼第一次見客的那個情況？對。你哋因為我唔係好了解呢度，你哋入嚟嘅時候咧，嗰個係咪有個新人嘅 training？ 咁佢會俾咗啲工具你哋去記錄客戶 fact finding， 我哋所謂嘅 first interview fact finding 嘅時候，你哋係大概係用咩嘅資料嘅？用啲咩工具？有冇一本簿、一支筆咁定係有啲咩㗎？我會有張 fact find sheet。你會有張 fact find sheet，Jennifer 咧？沒有的。就是談話，最後啦，寫下來，回家的時候開始寫。也沒有，好。Sam。傾完偈之後完咗，mark 低喺個 iPhone contact 入面。即係就按住個見客嘅情況去同你傾偈。嚇，咁其他同事咧？Karen 都係同我 send 翻去 mark 低。都係傾完翻屋企，可能入翻啲。你有重點就 mark 低咯，反正成就會記住。係，咁你每次會唔會講嘅嘢唔同，或者係你哋做主導啊？定係會俾有冇試過有個經驗係俾客人做咗主導？就未必問到自己想問嘅，係個行。尤其是你係新入行。始終有陣時傾下傾下，個客仲老練過你，佢見 agent 嘅經驗咧，分分鐘多過你哋見客嘅經驗嘅。有冇啲咁嘅？有冇啲嘅間主啊？喂，好似佢見過我，佢知嘅嘢多過我嘅，因為見過幾間保險公司幾個。咁但係我自己新入行嘅時候咧，因為我想穩陣啲，同埋想俾客戶嘅感覺咧，我專業啲，我攞佢嘅個人資料咧係必須嘅，同埋係理所當然嘅。咁所以咧，我會做咗啲工具。咁好早期嘅時候咧，就有啲低能㗎嚇，我都話對你唔好笑，希白你啫。咁自己嗱，你可以傳過去嘅。咁啊，好簡單嘅啫。啲客戶嘅基本資料。咁大家一定要有 confidential 嗰個要字啦，保密啦。咁同埋你一路，當然你唔可以好似查案咁樣啦，即係。做攞呢個 fact find sheet 咧，其實點樣用都要搞一堂。點樣可以係好輕鬆，同埋個客咧覺得好合理咁樣一路俾資料你，又俾得舒服，咁都係要有個我哋成日叫演練或者叫 drilling 呢個方法，就唔可以話啊你叫咩名？哦幾多歲？你每個月人工幾多啊？即唔可以咁噶喎。但係我有一個工具。就係尤其是你哋而家啱入行咧，我哋就話叫做有幾類客人啦，一叫做 natural market， 二叫 referrals， 咁三嗰啲係咪 cold call 啊，或者係買 call 啊嗰啲唔計，我淨係計1同2。而家你哋係見 natural market 為主定係已經開始見 referral？ 見過 referrals 嘅唔該舉一舉手。好，明白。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哋仲係見緊 natural market 第一陣客咧，冇問題嘅，點都得嘅。頭先阿 Sam 啊 Karen 你哋點樣都得。
Natural market 所謂即係咩咧？就係、你本身你識佢，你講到一撇屎咁樣，佢都幫你買嘅。只不過就係買佢啱嘅嘢，定係買佢應酬你嘅嘢嘅啫。同唔同意？咁所以你唔要嗰張紙冇問題㗎，就係因為你本身對佢有一定程度嘅熟悉。譬如我見呢3個係我同學，我點會唔知佢幾多歲啫？我又唔玩3幾年啦，同佢一齊住宿舍，我同佢由細玩到大，點會唔知佢屋企有咩人？結咗婚未？要唔要供樓？揾緊幾多錢？我全部知，我咪唔使用呢張紙咯。但係如果我用一個工具，我係可以好順理成章去見埋 referrals 嘅時候咧，攞一啲我本身我唔識佢，而我必須要喺我第一次 first interview 裏邊咧，我要 find 到佢嘅一啲 solid 嘅 features， 先至可以幫佢設計適合佢嘅 plan 同埋 closing 佢嘅時候易啲啊嘛。其實 first interview 你所做嘅一切咧，係幫你去做 closing interview 嘅時候咧係好順利嘅，因為你係用翻佢關心嘅嘢同埋佢關心嘅嘢，點解你會知？你 first interview 嘅時候，即係佢同你同邊個一齊住啊，或者你屋企有咩人啊嘅時候咧，咁你咪用翻萬一真係有咩事嘅時候你屋企人或者你媽咪去做，起碼都會有點樣有一筆安慰嘅即係代你有個賠償，就代你俾咗10年家用你媽咪咁，即係你用翻一啲人物係佢關心嘅，積翻落去你 closing 嘅時候嘅説話裏邊咧係更有效嘅。咁呢個就係我最初期嚇，唔合時宜㗎啦，唔使認啊，要嗰啲我俾你哋啊，冇問題。但我想俾你哋知道，我當年都係有工具嘅，咁又唔使填晒嘅喎。咁但係你一路傾嘅時候，即不如教 training 咯，即係今日淨係純粹同你哋分享下我用過呢啲工具先啦。點樣用工具嘅我唔相信個半鐘頭可以即係同你哋講得好好咯。咁另外咧 first interview 咧，咁後來咧，咁我自己個組咧就會做咗啲英美係咪好啊 colourful？ 我知道 Jennifer 中意有顏色嘅嘢，咁就呢個咧係有版權嘅。當時我哋俾錢買啦，咁就一個 full version 咁好厚嗰啲 private banking 嘅嘢，我哋用少少嘅錢咧買咗啲版權咧，就攞咗佢啲最基本嘅嘢，係啦。咁又唔同咗㗎咯喎，因為咧就會令埋啲新同事咧都知道佢真係唔識講 first interview 點解要買保險嘅時候有貓紙啦，係咪啊？同埋同個客一齊咁樣睇嘅時候，人生唔同階段嘅時候，咁有嘢俾人睇就高興啲啦。咁你而家大概係邊個？你可話俾我知咧 Jo 你而家係人生係喺邊個階段？係啦，喺呢度咁跟住咧都會唔會話結婚啊，或者預備中咗小朋友啊，會唔會想做呢啲㗎？我已經同佢 fair 翻緊佢將來個 dream， 同埋即係保險嘅嘢就係幫你完成你嘅心願啊嘛，係咪啊？同埋達成你嘅夢想啊嘛，咁所以俾你睇到哇幾正喎！我人生就係咁，但係你都要做咩啊？就做嗰份保障計劃咯，係咪啊？即係有好多嘢係喺裏邊係有玄機嘅。咁甚至由第一版開始，我哋係教育個客。其實我今日好多謝你透過阿 Karen 啦認識咗，即係有佢 Jo 嘅。咁好多謝咧，阿 Karen 介紹咧，你就出嚟見我啦。其實今日我第一次同你見面嘅目的咧，都係想同你做一個 financial planning 嘅。咁今日呢個流程就係點。即係頭先我同你哋傾嘅時候，我呢個半鐘頭我會做啲乜嘢？我預先俾對方知道先，我會同你做乜嘢。咁個客就會覺得一路 get yes， 佢會好合理咁樣點頭。頭先你哋都係咁點頭，咁佢同意咗你嘅時候，你往後做嘅嘢會順利啲。第一，第二，佢覺得你專業啦喎。跟住你問佢嘅嘢，佢自己有啲客好得意嘅，香港人好得意嘅，香港係好唔同嘅。佢見到呢啲咧，咁你問多兩句咧，因為我自己睇咁，佢我自己填埋俾你啦，填好晒。即係到後期到我做咗4-5年嘅時候咧，嗰個技巧即係個 report， 即係個親和力，已經係頭5分鐘之後咧，令到個客自己填。咁填嘅時候，我仲要即係叫佢填慢啲，等我問佢多少嘢咁啊，大佬啊，係咪啊？即係趕唔切㗎嘛，有啲。咁你哋又可以傳下呢個英文版，又係有啲有用，有啲冇用咁，但係養出嚟係非常好嘅。咁後來咧，我哋就呢個就自己整嘅，
即係嗰個都係自己整，嗰、個就買咗版權之後自己整。呢、個自己整就買咗版權之後自己翻譯咗佢就唔使俾錢，即係話呢個唔好錄。我做講嘅咁就有係好好嘅團隊嘅同事啦，咁一齊就做咗個中文版，係啦，大家可以傳。咁呢啲咧就係、我去叫做 first interview， 亦都可以話叫做 fact finding interview 嘅時候用嘅工具。咁係好幫到我咧比較輕鬆同埋容易咁樣去讓對方寫晒啲嘢俾我，或者肯答我我想要嘅資料咧去做 financial planning 咯。好啦，立一立得㗎啦，得閒再俾個你哋，或者可以俾阿 Sean 佢哋諗下整一套呢個 AIA 版嘅。嗱咁睇到呢個咧，本來我就冇呢個 AIA 字樣㗎。咁為咗今日招呼大家咧，我就直整個貼咗個 label 之後咧，咁先再編出嚟咧，咁就變咗 AIA 字樣啦。咁呢啲大家都要留意咯。即係我過嚟，即係呢邊之後咧，就最小心嘅咧就係唔好 show 錯公司嘅嘢咯，一定會發生嘅，因為我嘅血裏邊都係好似有舊公司嗰啲咁樣嘅嘢嚟噶嘛。咁呢啲個人嘅公司呢啲 label 你哋要 plan 咯。咁當然呢度仲有幾個劃入搬啦，但係你可以即係有啲嘢你哋係要做嘅，係 marketing 有用嘅，你 send 嘢俾客啊咁樣啊，咁有時幾個平靚正1毫子一個嘅 label。都做㗎啦。好啦，咁 first interview 完，大家似乎好有興趣睇呢份嘢。嚟，係咁依傳下，跟住繼續落去，唔係你哋就聽唔到我繼續講其他嗰啲㗎啦。可以攞 copy 俾你哋㗎，放心啦。問翻阿 Sean 攞。好啦，跟住咧見完客咯喎，第一次見完客，我當年年紀輕。我都自問自己好好記性，我真係好記性。